我以前喺工作上面嗰種搏命嗰種拼搏係幾淨係諗自己嘅。一個人有啲嘢可以好快手可能完成得到，錢又唔需要同人哋分，揾到嘅都係自己，係咪？但係咪咁嘅咧？係咪淨係錢嘅咧？係咪淨係諗唔好同人分就最好嘅咧？係唔係喎？當有人去陪住你一齊行嘅時候，你可以有機會再行得穩陣啲啦，再行得遠啲啦。長此落去，你問我係咪驚孤獨咧？我係㗎。如果唔係，我未必會生咁多小朋友。對自己仲有記憶啊，即係10零歲，去到我諗我真係30幾40歲，我都仲未諗過要做啲咩 body check 啊！即係點會去諗自己最壯健、最搏命嘅時候，嗰3條血管係有2條塞咗90%，一條係塞晒咧。人哋普通人啊，一條係塞咗50%啊，即刻通波仔，即刻做手術㗎啦。我係會塞到咁樣，我都唔知，可能因為已經痛咗一排，我又冇理。亦都唔覺得係啲乜嘢，跟住去到嗰個時候先至諗下，哇！原來我同死係咁近啊！我喺醫院嘅時候，我就諗工作隨時可以安排，隨時有人會 place 到你。但係你爸爸啊、老公啊啲身份啊，或者你係人哋個仔啊呢啲身份咧，係冇人取代到嘅。我未去到頭先，你諗下有啲咩可能人生低潮低谷，只不過係有啲嘢我想唔通嘅時候，我咪願意去同人哋提出咯 ，ask for help 咯。有啲人問阿 Bob 你有冇冥想啊？你有冇做 meditation 啊？有啲打坐啊？喺商業房度好多時都係自己一個，其實我唔多嘅，15分鐘到嘅啫。咁喺呢一個咁嘅所謂嘅打坐嘅狀態喺度流晒汗啊，啲好嘅嘢你係感恩，唔好嘅嘢又類似散發咗出嚟，然之後透過呢15分鐘，你會覺得好似有少少重生嘅感覺。